歡迎大家嚟到私家大戰 Family Feud， 今晚請到 Poker Face， 由 Eric Kwok 帶埋佢 Poker Poker Family 嚟曬你啦。佢嘅對家就係黎挑離基，有家庭觀眾孫永怡同佢黎氏 Family 黎挑基。而家有請喺舞台同埋倒台都係輸家嘅主持人李思哲。歡迎大家收睇《私家大戰》，我哋嘅主持人李思哲， yeah！ 我要 Eric， 我要 Mary。握個手先，係擺喺台度啱曬啦，唔該。好，我哋問咗100個人，有6個最多人答嘅答案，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。Mary， 賭錢。賭錢，呢個應該你答噶嘛 ？OK，Eric， 中六合彩，呢個夠快啊！六合彩，哇！玩唔玩啊？玩唔玩啊？玩 ！OK，OK，OK， 好啦，阿嫂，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，揀一個有錢嘅人，成唔成功啊？心中富有，心中富有，心中富有，呢啲咪愛咯，係嘛？嫁個有錢嘅人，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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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師兄，我唔知道你中意玩 poker 咯喎，幾時開始啊？都係同佢玩，玩咗10多年啦。十零年，係啊，好多年嘅咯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中意玩呢種嘅遊戲嘅。係 ，gathering 下咯，其實同佢咁就 friend 咗啦。都唔係因為呢個 game 嘅。哦，係因為咩 ？friend。冇得唔 friend， 系啊。咁我即系将会嚟紧呢个节目，我会见到你噶咯，系嘛？系啊，因为好耐冇喺电视见到你。系啊，第二季系我噶啦，多多支持。好，支持一下师兄啊！多谢。师兄讲一个最快成为千万富翁嘅合法途径。有个有钱嘅爸爸，佢话 OK 我。有钱爸爸，啊，师兄，好啦，教父到你啦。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，投資股市或者虛擬貨幣嗰啲。OK， 明白，答得好。投資股市或者嗰啲咩幣乜幣嗰啲。哇！勁啊，勁啊，教父犀利。啊，主席嗱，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，做生意。你話 OK？ 係咪做生意？哎呀！Iron Man 危險啦！係啊，答錯嘅話，對家有一次補答嘅機會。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，入娛樂圈。好，快唔快啊？我哋好機會，我哋都有快。我就一啲都唔好咯，廿幾年都係咁樣，都係咁上下。有啲人好快，有啲人好快。OK， 睇下係咪入娛樂圈。Sister Mary 就係咁樣嘅。如果你答啱咗嘅話咧，上面嘅分數屬於你全家；答錯嘅，彈翻俾 Poker Face。講一個最快成為千萬富翁嘅合法途徑，承繼遺產。似似地喎呢間嘢。好，呢個 round 究竟係咪承繼遺產？三。層樓咪成沓 cash 喺你面前咯。OK， 我哋睇到 Poker Face 暫時零蛋，黎挑李基有74。